請大家細心欣賞。天將降大任於斯人也，必先苦其心志，勞其筋骨，餓其體膚。哎呀，我個肚實在太空啦！咦，嗰度有條河喎，等我釣條魚醫肚先。魚竿呢？魚竿呢？邊度有魚竿啊？唉，唔通連個天都唔中意我？唉，呢個衰仔，嗌佢死衫又死出3個窿，嗌佢整飯又幫我整成粥，唉。呢位大娘，呢啲飯菜嘅味道好獨特喎，關你咩事啊？呢啲係餵豬㗎，唔係，餵豬都唔食啊！在下韓信，雖然而家落魄，但將來必成大器。我見你呢盒飯菜連豬都唔要，不如乜嘢啊？唔通你仲想搶我嘅飯盒？我同你講啊，我喺呢度食衫食咗30年，從來冇人夠膽搶我嘅飯盒噃。非也非也，大丈夫點會搶人飯盒呢？我只係想借點樣借啊？唔通你下月還翻一籠粟飯俾我？你睇下你瘦到成條柴人，又攞住把假嘢，唔通你以為你自己係大將軍嚟㗎？我將來的確係做大將軍㗎。大將軍，你大將軍，我就係皇太后。快啲食啦，唔好餓死啦，餓死就係大醬油啦。多謝大娘，如果我日後做咗大將軍，一定會千金相報。千金，我睇你連1蚊雞都冇啊！快啲食啦，快啲走，有正經嘢做啦，唔好阻住我食晒。媽，大件事啦！我個飯盒唔見咗啊！我揾咗半日都揾唔到啊！咦，嗰個咪我個飯盒咯？媽，點解你要將我個飯俾個乞兒食啊？明明係我個飯嚟嘅。咩啊？人哋都快餓死咯，仲喺度斤計㗎。睇下人哋雖然窮，但起碼有理想啦。睇下你食到知道佢食。媽，我都肚餓啊！你點解要將個飯盒俾佢啫？收聲啦你，翻屋企再幫佢煮個咪得咯。而家快啲同我去打水。祝你食唔到個飯，肚痛啦！冇睇佢，個衰仔都仲壞咗。你啊，成個飯盒，快啲同我去揾正經嘢做，唔好攞住啲假嘢，喺度行嚟行去。今日一飯之恩，我一定會銘記於心。哎呀，衰仔，行得行，仲要做大將軍。媽，你都洗咗衫幾十年啦，仲未洗到一嚿金出嚟嘅？你食咩啊？我唔洗衫嘅，你食咩啊？媽，你仲記唔記得嗰個騙子偷咗我哋個飯盒啊？大將軍駕到！媽，烏尾嚟啦！大娘，韓信翻嚟啦！你咪就係食咗爛飯，唔係，你飯菜嘅窮小子。如果當年大娘冇施捨嗰啲爛菜係飯菜嘅話，韓信早就餓死咗喺條街度啦。嚟人，將啲禮物拎過嚟。大娘，呢度係1000金，請笑納。1000金，媽，我哋發達啦！我哋可以買10間屋、100塊田，仲有1000個
嘢你攞翻去啦。唔使啦，大娘，我之前承諾過啦嘛，我1000金你自己要咗佢啦。咁我唔客氣喎。